個腐乳蒸雞啊，乳香味落，嫩滑得嚟又鮮美啊！飯你都砌多2碗啦。邊個老閪啊？邊個瞓低？今日灣仔咧做一個懷舊菜啊！80、90年代嗰時好風行嘅腐乳蒸雞，為咗慳錢，啖肉，灣仔選擇嘅就係2隻大雞髀啊！費事湯雞有掹毛啊，爽快，搞正係嗱聲開油。雞髀唔可以斬得太細啊，斬得太細咧就打唔到牙膠圈咧。搭翻多少嘅金針落去墊底咧，死濕嘅鍋味好多。啲金針咧提前1個鐘泡發好啦嚇。半匙羹嘅蠔油，少少嘅糖，啲多嘅雞粉，落1匙羹嘅花生油，嚟撈勻佢，鋪喺個碟底。呢度2隻雞髀，腐乳你唔使驚佢鹹嘅。嚟佢5、6磚都係冇問題㗎。雖然6磚個腐乳，但係咧都要落翻多少嘅鹽吊起個味，你冇驚佢鹹咪？啊，適量嘅鹽，大半羹嘅糖，半羹嘅雞粉。腐乳蒸雞，好朋友當然少唔到啦，係嘛？好朋友同腐乳好夾嘅，去香增香嘅胡椒粒，適量就得啦。落翻半匙羹嘅生粉，適量咁落翻多少嘅水，咁撈出個雞先就搣嘅。生抽、蠔油都唔使落啦嚇。最後落翻啲花生油，黑埋個料頭薑葱，繼續撈勻，撒翻啲紅椒粒上，等佢靚仔啲個賣相。水滾，拍佢落去。蒸嘢盡量多少少嘅水，咁咧蒸出嚟嘅嘢咧快熟，咁啊好食好多啦。全程大火冚蓋，蒸佢8至10分鐘。時間到，及下佢乜環境？哇，幾夠靚仔！撒翻啲葱花落去，又紅又綠啊，有晒食慾啊，開飯啦喂！咁個方法去炒通菜，青綠脆爽嘅，好多老師傅啊老貓都會燒鬚嘅。炒出嚟咧就好似馬冷咁黑黑掹掹，試下灣仔今日翻唔翻車？通菜有2種嘅，有種旱地嘅，有種水岸。水岸咧相對係黃啲、白啲嘅，旱地通菜咧係青綠啲嘅，食起身咧就好有菜味。想佢入味一定要揸爆佢，你唔使同佢客氣啊，直頭揸煲龍爪手咁揸佢嗱，嘭嘭聲嘅。招呼炒通菜當然少唔到嘅腐乳汁啦，係嘛？落去4、5磚腐乳都係冇問題嘅嚇，一定要夠腐乳啊！落多少腐乳汁落去？鹽就唔需要太多啦，適量得啊，吊起個味嘅啫嚇。半羹嘅砂糖，適量嘅雞粉，腐乳咧同好朋友咧就好夾嘅，咁啊適量咁落翻啲好朋友落去推開嘅。灣仔咧就食得辣啲，選用咗嘅小米辣。食唔到辣嘅可以用一般嘅尖椒，燒鑊嗰時冚住隻鑊蓋，炒起身嗰時咧就夠晒鑊氣啦。講速度嘅呢個菜，四邊受熱均勻咧，通菜就冇咁易黑啦。好多師傅咧仲要係落生粉大芡嘅，呢個係知識點錯誤嘅。夠腐乳唔需要落生粉芡，鑊啊夠熱咧，落油重少少都冇問題嘅。即刻黑啲蒜頭落去，蒜肉。馬上黑啲通菜落去，散多少個水，馬上冚鑊，有3秒鐘，馬上反佢，聽到嘛？好似啫煲咁啊，啫聲啊！繼續整多佢3、5秒，呢個係家庭版炒通菜。只要你跟灣仔學過呢個通菜，以後炒出嚟嘅都係青綠嘅。馬上拍埋啲腐乳汁落去，兜勻，馬上出鑊啊！一槍過啊！呢個蔥爆牛肉鑊氣十足，牛肉嫩滑，認真掂啊！今日灣仔係趕飲啊嚇，嚟一個快手菜，蔥爆牛肉。牛肉係永哥切好嘅，灣仔懶喐手切牛肉，唔需要講啦，混混切。我哋首先處理下啲牛肉嘅落鹽，適量嘅生抽，半羹嘅糖，半羹嘅雞粉，落料落去撈勻佢。撈到起膠線手咧，
適量咁入翻多少嘅水，入水分2、3次落啊！家庭版嘅啦，正常1斤嘅牛肉啦，1兩水就夠啦。你如果喺酒樓咧，最起碼有2兩水以上。冇話灣仔嗰啲打水牛肉啊，唔係啊，係正常操作啊，咁應撈個牛肉先至會滑啊。落翻多少嘅生粉，再去撈下㗎。撈完之後，落翻啲花生油去封一封㗎，唔需要急住去炒，掟佢翻一邊，等佢氧化20分鐘。準備啲水調佢汁質，適量嘅糖，適量嘅生粉，半匙羹嘅生抽，半匙羹嘅蠔油，落翻半匙羹嘅生粉，撈勻佢。去香增色嘅胡椒啦，當然少唔到啦，係嘛？好，熱鑊落油啊！我哋首先煸下啲牛肉。好，呢個時候牛肉有8成熟啊，倒佢出嚟備用。重新起鑊爆料下，熱鑊落油，薑茶，葱當然要多，洋葱同埋葱段，紅椒係搭色嘅啫。咁多個葱。要有啲底味先好食嘅，所以要落翻啲多嘅鹽。正所謂生葱熟蒜，葱一七尺就拍埋啲牛肉落去。事不宜遲，好朋友當然少唔到啦，係咪？兜佢嘅賣氣，炒得太耐，牛肉就會柴啦。兜勻佢，馬上出鑊。咁個方法去蒸排骨啊，80歲嘅阿婆都輪得啊！今日收工翻嚟，白爺婆又同我講笑啦。今日有蝦餃，有排骨。一講起呢味嘢，大家唔好誤會啊吓！你呀真係有得搞啊！今晚開心波玩笑，幾十歲就嚟一個蒜蓉蒸排骨，其實就好易做嘅，單純蒜蓉就搞正噶啦。落去2羹嘅鹽，重鹽啊，你冇又使驚佢鹹啊。水唔需要太多，浸個面就 OK 啦。撈勻之後，擺佢翻一邊。等佢去深做20分鐘，蒜蓉蒸排骨咧，唔好睇見咁簡單，其實好講技術嘅。蒸得個排骨要香靚，一定要用金銀蒜。鑊夠熱啦，落油，3慢火嘅，落一半個蒜蓉落去，慢慢咁爆落去金黃色。而家有多少金金黃黃啦？咁咪將另一半拍埋佢落去，鏟勻佢。呢個咧就叫金銀蒜啦吓，排骨未蒸就已經聞到啦，好香嘅蒜香味嘅。將沖過水嘅排骨用廚房吸水紙吸乾水佢，用重鹽去醃過嘅排骨啦，就會緊實好多，嫩滑好多嘅。撈味之前先落生粉去撈咗佢先，咁個排骨就嫩滑啦，鎖到汁嘅。稍微重翻少少嘅生粉係冇問題嘅吓。雖然而家落咗重鹽，都要落半羹嘅鹽啊，適量嘅糖。半羹嘅雞粉、蠔油、豉油都唔需要落啦，一落咧就失真啦。蒜蓉落去，繼續撈，鏟蒜蓉嗰度已經好夠油嘅，爆味油咧就唔需要落啦。均勻咁攤開佢，幫佢化個靚妝，整啲紅椒粒落去，推滾落鑊蒸嘢，盡量多翻少少嘅水，咁蒸出嚟嘅嘢先好食嘅。冚蓋全程大火蒸佢8分鐘。屋企嘅爐唔夠力嘅情況咧，蒸多佢2分，個運刀咧及下佢乜環境，哇，好閪靚仔喎真係。最後灑翻啲蔥花落去，襯你嘅色啊！呢個紫蘇炒田雞鑊氣十足，肉質 Q 彈嫩滑，認真有風味啊！而家夏天紫蘇多旺時啊，灣仔今日嚟個紫蘇炒田雞，你哋試過未啊？加個田雞咧，多數咧都係似樣噶。搵唔到老豆嗰啲咧，俾你都冇食啦，已經劏好噶啦。見仁見智，灣仔食田雞必須要留皮，而家有皮先至好食嘅，Q Q 彈彈爽口。田雞點樣處理？去殺，落多少個鹽，生粉重少少，落佢2羹都冇所謂嘅。你唔使同佢客氣，好似揸大波鏈咁揸勻佢。而家嘅田雞啲散液出晒嚟噶啦吓，佢沖乾淨水嘅，沖乾淨水嘅田雞吸下水嘅。醃下啲田雞，等佢有個底味，適量嘅鹽，
適量嘅糖，半斤嘅雞粉，蠔油半斤，撈勻佢，撈勻之後落去1斤嘅生粉，繼續咧，最後落啲油封一封佢，田雞落咗底味之後，即刻開炒。點解咧？田雞放得耐咧會瀉水，時間佢係冷血動物啊！熱鑊落油，首先煸炒下啲田雞㗎。呢個時候撒啲好朋友咯，去香增聲㗎啦！炒田雞咧，相對比炒其他肉咧炒耐少少，熟少少咧就安心好多。田雞已經有9成熟啦嚇，拍咗出嚟備用。重新起鑊爆料頭，熱鑊落嘅，煸下啲椒剪嚇，同埋葱段。煸炒嗰時落翻少少嘅鹽，等佢有個底味啊！好，1出青，鏟佢出嚟，繼續落油啊！唔需要洗鑊，薑葱、蒜頭，食得辣嘅就放幾粒小米辣落去，爆香啊！料頭爆香，馬上拍啲田雞落去，唔需要喐佢，馬上調味，落翻少許嘅糖，適量嘅雞粉，半匙羹嘅蠔油，煸炒勻佢。拍埋啲椒件落去，過多次火完身，打翻幾滴生抽，拍埋啲紫蘇落去，馬上就埋芡。個芡唔需要收得太緊，馬上出鑊兜嘅啦。哇！成條街都香晒，滿滿個草本芳香，飲落新增回甘。煲多幾煲飲啊，包括你乜脾氣都冇晒啊！正所謂咧，10個外嫁女啊，9個橙。今日老款啊喺外家翻嚟，地膽頭都撻翻嚟。灣仔啊整咗隻青頭鴨，不如整個1鴨2味地膽頭冬瓜煲青頭鴨啊！而家咁嘅天氣就啱啱晒啦，係嘛？有啖靚湯飲，條頸鴨頭落去煲湯，鴨翼落去煲湯，想好飲啲搭兩條排骨落去。近排灣仔就唔係好肯袋，選擇咗排骨頭啊，薏米提前炒好嘅，1兩大皮冬瓜啊，黑皮冬瓜煲湯先靚，清得盡啲，扯得盡啲嘅，當然少唔到嘅地膽頭，飛水凍水落喎，排骨頭都倒埋佢落去，去香增色，當然少唔到好朋友，趁住飛水嘅時間，我哋拍啲料落去，冬瓜。地膽頭、薏米、老陳皮1塊，蜜棗2隻，薑片3塊。好，冚住蓋，等佢煲下先。水滾飛咗有2分鐘啦嚇，倒佢出嚟，沖水，將沖洗乾淨嘅鴨仔倒佢落去。唉，呢煲嘢夠人啦，滿滿一大煲啊！滾起之後，轉中細火煲佢個半鐘，時間到，及下佢乜環境，哇，好正！滿滿嘅草本芳香啊，真係撇下啲油就開飲啊！最後一染百味鮮啦，哇，真係好爽，舒服啊！